好，欢迎翻嚟第二节嘅动漫无双。咁我哋继续讲呢个 Lock Horizon 纪录之地平线啦。咁、下半部，哇，其实呢一套嘢咧系罕有地，我记得嘅角色系比较多嘅。虽然系好多啲人啲名都奇怪，但你明白嗰啲唔系名，嗰啲系 online 嘅网名。咁唔系嚟啫，佢网名系一啲难记啊嘛，通常系咯一啲西洋名嚟噶嘛，好多时有啲人啲中意名嚟噶，知唔知啊？好中意嘅名字，西风雷霆。即系 Mr. Chu 唔系你知道雪田有相貌适应症噶嘛？佢记得人名已经好劲啦。即系第一节里边就因为成立咗，讲到就系、即系故事嘅第一季，其实最主要就系成立咗呢个原桌会议啦，系啦。咁秋叶原嘅原桌会议，咁就去统领，叫做统领呢、這个秋叶原计划。唔算振興嘅，係啦，即係重建咗個秩序咯，基本上係啦，重建咗一個社會嘅規則，社會規則啦，最基本嘅社會規則喺裏面，即大家只要遵守呢啲規則嘅話，就你做任何事都 OK 嘅。OK 冇問題。咁其實本身咧第一季嘅故事裏面最主要其實係都係針對咗係喺呢個冒險者同冒險者之間，本身發生。咁其實第二下半部咧，其實就係講嘅就係話。對翻就係呢個世界嘅 NPC 同埋 Hera 之間嘅關係，即係套嘢就一步一步嚟嘅，其實係即係搞好咗冒險者啦，冒險者嗰度冇問題啦，咁啊先開始再擴大個世界咯。原桌會議度有提及過大地人嗰樣嘢嘅，佢有呢個係叫做再由呢一個位度再開條線出嚟，去講咗大地人嘅即係 NPC 啦嘅故事嘅，係冇錯。系啦，跟住咁啊，呢度最主要就系话，当呢个原桌会议成立咗之后，就俾呢个皇族啦，佢哋召见啦。唔系皇族嘅一个叫领主，应该唔系。其实应该有两条线嘅，有一条线就系话当阿实利嗰班咧，就俾嗰、那个即系嗰个暗黑公会控制咗之后，因为俾阿成卫咁啊解散咗个暗黑公会，咁佢就变咗自由身咁啊。佢嗰条线会有一条线咯，跟住另外就系佢哋同大个同主系同大地人去开嗰个会嗰个会议，应该会系另一条线咯。系啦，平衡发展嘅基本上，其实本身洛克华个故事咧个走势咧系每一次事件咧，基本上暂时去到小说嚟讲都系分咗两条线嘅，而通常咧一条就系打文戏，一条就系打戏，冇打戏，两条线嘅，咁就会系拆开去处理嘅。系，我谂真系呢套嘢嘅特色啦。而可能其实产奶都知道就系、是、单纯文戏，其实真系好多人系未必会支持得住，会食唔落啊，系啦，唔落。而另外头先讲话阿皇族嗰边，其实应该咁讲啦，系头先阿 I M 讲得啱嘅，系每个城嘅领主，佢哋 group 埋嘅话就系一个叫做同盟啦，你啊，一个自由都市同盟啦，系一个系。Eastalu 系咪可以叫？咁就召見咗佢哋，因為本身就話，秋葉原成立咗一個自治組織咯，因為本身想封著，因為本身其實對班大地人嚟講，呢個遊戲進行嗰時候，所有嘅冒險者係一班好隨性嘅人，即係佢哋傭兵嚟，佢哋係冇一個固定嘅勢力，但而當原桌會議成立咗之後，佢哋知道就係話，冒險者將佢哋統，即係佢哋統合咗，成為一股勢力。而佢亦都衍生咗，其實個故事，我覺得呢度亦都係另一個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帶到就係因為當其時，當所有嘅 player 捉咗、叫做吸咗入去呢個遊戲裏面啦，我叫做係冇人再打任務，因為啲人就頭先講嗰啲社會現象，我又唔知道自己做乜嘢好嚇，打任務升咗 level 又唔知做乜。是升 level 嚟做咩？升 level 我就喺玩，而家升 level 嚟做乜嘢至得噶？唔系啦，虐待自己啊，仲要面对危险噶喎佢。啊，当然佢呢度讲到就话，呢只 game 里边我哋头先问你嘅，死系咪真系死嘅？死系可以复活嘅，但系会痛噶嘛？死会翻大神殿。唔系，去到后边有解释翻死会有代价。呢个系第二部先，但系我头先唔讲住。但前期你会知道死会痛噶嘛？你受伤会痛噶嘛？都会系。唔系咁呢个其实我会跌咗啲道具啊。系。是很搞笑的一件事，我記得就是動畫，就是這個小說沒有變的，第一條死完出來之後呢，在大城復活出來之後，是他雙手舉起的，就說耶，我自己身寫話之後不知大同學我覺得有沒有稱號的呢，其實這條友講過啦，這件事是死會的，條話是不會死的，耶，不是真的死了呢，好像 SAO 的嗎？啊 ,SAO 第一個死嗰條係自殺㗎嘛，我記得下條話囉，就係嘩冇事嘅，睇我表演啦，佢哋依埋隻眼就走到出去嘅。
同人唔同命啦，呢啲入錯 game 啊嘛，冇辦法，冇辦法啦，捉俾人捉錯咗，係咯。咁而呢度咁其實就會係其實一直有個演進，就係其實應該所有嘅玩家，因為某一種嘅行為而引發到某一啲事件，唔係應該話呢個世界因為嗰啲冒險者做一啲嘢，影響咗呢個世界，呢個世界產生一個變化嘅時候，令到其他嘅 NPC 即係大地人嗰班會跟住有個變化喺度，即係喺個大地人嘅角度嚟講。好似我哋而家現實世界啊，無啦啦有到地方多咗個國家，我哋都會驚，咦乜嘢國家嚟啊嗰個？咁啊咪要邀請下佢啊，揾啲特使嚟啊傾下咁。當然而家即係呢個情況咯，變咗。佢亦都係即係初期都有 present， 同埋佢之後好強嘅一樣就係大地人嘅實力係唔足以去對抗冒險者嘅，即係只係得好少部分嘅 NPC 精鋭嘅 NPC 古代種啦，係啦。古代種就係先，我相信係有個龍嘅 icon 喺度 ，NPC 個嗰度應該係精英嗰種咯，係即係呢啲怪啦，我哋簡稱真係冇錯，即係只有嗰啲人先能夠係同 Pia 即係依冒險者匹敵嘅，即係而佢啲即係亦都講到就話，就算係一個大地人嘅所謂嘅精鋭，都只不過可能係一個冒險者嘅二三十 level 嘅水平嚟嘅啫。咁即所以就話冒險者喺世界裏面嘅崗位其實係佢哋就係負責保某程度就係保衛同埋抗衡呢個世界，即跟住當然喺第二部裏面佢講咗好多就係呢個世界嘅歷史啦。咁其實呢個歷史就係、是、相對佢嘅就係話每個遊戲嘅更新版本啦。呢、這個我覺得係即幾有趣嘅，其實佢因為其實佢代入到就係話、如果當大地人話：，你哋又唔接任務，又乜都唔做，個世界又咁危險，咁我哋又搞唔掂噶咯。咁當其實你話，所以演變咗後邊演變咗佢哋要邀請圓桌會議嘅成員嘅話，其實個必要性就話：，喂，我要同你哋講數，你哋而家想點啊，大佬？即話又唔接任，唔係你哋突然間變咗一個咁大嘅團體，我點都要。問候下你啊嘛，即係好簡單。嗱，我可以自由都市同埋呢邊，咁出面喺隔離嗰邊啫。即係我喺隔離起咗棟咁大勢力嘅嘢喎，點知你做乜鬼事嚟？唔係，其實簡單啲嘅比喻啦，工人成立咗工會咁樣似。唔係，其實那個意義其實某程度上就係因為本身佢哋好難逐個去諮詢冒險者究竟嘅意義，因為其實難得突然之間而家出現咗一個就係話統合曬所有冒險者，即係話我問你哋就得啦，即係。你哋會代表曬冒險所有冒險者㗎啦，係啦，即係話人大代表啊，而家其實實際上未必係，因為本身其實呢度亦都講到大地人係誤會咗冒險者，其實而家佢哋嗰個嘅諗法，因為佢哋開頭以為就真係好似頭先阿野人者或者阿油馬佢哋所講，你哋成立咗一個新勢力啦，而家就係你哋即係當自己獨立咗啦，你哋即係當而家就係、是，所以話我要封爵俾你，而封爵其實佢嗰度嗰個意味就係話。在個故事裏面亦都好強烈，就話而家如果封咗爵嘅話，即係你加入咗我哋呢個圈子裏面，你加入咗我哋呢個圈子，你就要跟我哋嘅圈子嘅遊戲守則玩㗎喇噃，屬我管啦，即係話，因為爵位佢封俾，即係佢話事啦，就唔係最緊要，即係而家就話大家而家丟，而家我承認咗你嘅身份，我而家就同你講就話，同我哋同 V 個身份裏面就係國與國之間嘅合作，因為其實佢裏面你見到就係動畫裏面其實都係講就係話，其實嗰班領主都係想勾嘢嘅啫，佢哋都係想。你明白？封爵又好，我承認都即係係我出發點係我大過你，之後我先可以承認你，我先封俾你，但係會二仔面就要平等嘅。係啦，所以呢個先係兩個唔同嘅地方係。叫做咩呢？自由都市呢個同盟係一個組織啦，呢個組織賦予個爵位俾圓桌騎士。咁當然其實一入到去嗰時，咁當然。派佢嘅成員就係阿 DDD 嘅會長啦，同埋陳志偉啦，仲要一對眼鏡啦，唔係三個啫，就一個盲人嚟嘅。生產系嘅工會海洋機構嘅會長 ，DDD 嘅會長，同埋 Lock Horizon 會長，即係成同埋三日月會長，三日冇去，三日月會長，副會長有去眼鏡，眼鏡書記有去，阿 Katsuki 就算係暗地會去啦，護衞咁另外再有帶自己各自副官，帶到兩位一男一女嘅，係啦。咁即係呢個個 case 上就其實成為呢啲就叫做參謀啦。其實佢喺個崗喺個你個稱號都係參謀，係啦。咁佢係一個參謀嘅角色。咁其實當然係對其他人嚟講，喺個故即係故事裏面，我唔記得咗動畫有冇講啦。故事裏面就話其實要成為佢嘅原因就係話
依單嘢你講，依單嘢你搞出嚟嘅，都係你去咯，梗係你負責啦。所以成為其實係俾人焗住去嘅，某程度上嚟講係。咁當然佢可能佢都有啲興趣啦。咁、而即衍生咗就係話呢一個叫做政治角力嘅戲碼啦，喺呢一度。咁同時就係話另一方面就係呢、這個。夏季集訓，即係低 level 要去海灘啊！低 level 組嘅集訓啦、啊，係啦，咁啊最主要其實即係佢依度亦都其實講一樣嘢嘅，有喺阿直繼同阿東燕訓練嗰時講就話，level 係重要，但係唔係喺戰鬥裏面最重要嗰樣嘢，係即係佢其實佢講緊其實係一直貫徹翻就係之前就係話，你要掌握咗呢個戰鬥感覺，同埋最基本嘅戰術技巧，即係你點應該話？其實係講配合咯，戰鬥其實講嗰個連環。簡單嚟講就話，你要學識點樣打機，即係唔好係有衝唔係有衝咁樣。唔係呢個成日係新手犯嘅錯誤嚟啊嘛，以為自己好鬼勁。唔係你係唔了，應該話你係唔了解自己嘅職業。呢、這個先係個重點。唔係有時覺得，譬如話你自己咁高 level 啊，呢敵方嘅怪咁低 level， 我冇事嘅。剪過去。係啊，應該剪過去嘅。咁但係實際上未必係咁，未必係想象中咁樣。所以即呢度就分開咗兩條線，就是、夏季集訓線就係頭先我哋一直會頭先講嘅話，就係打嗰條線啦。其實呢度就係其實最主要就係因為咩呢？因為上一集就係本身就話之前嘅問你太多，其實而且成為嗰啲其實都佢都冇去點樣 present 個成個叫做作戰嘅。好基本嘅流程，佢依度就係用翻呢一度去確立翻，同埋就係產賴最擅長寫嘅所謂嘅戰術啦，好多戰術性嘅嘢啦。咁但我覺得係夏季集訓嗰邊係好好睇嘅，因為其實好少動畫係講低 level 嘅戰爭嘅，即係低 level 嗰啲練習嗰啲情況係好少講。因為佢本身首先成為嗰班人咧高 level 已經係封頂，講嘅其實冇咩特別嘅，但問題唔係如果想介紹個世界嘅係個基本 system 咧，由新手去講嘅。唔係通常係有啲動畫，如果係主角，譬如話主角已經封頂嗰啲咧，嗰種係譬如話係佢每次戰鬥就係去打大佬嗰種戰鬥啦。你冇一個叫點講啊？即係有冇一個投入感落去咯？即係一講就講到係最高等級嘅，冇咗種了解系統嘅過程。係啦，或者咁即係呢個其實如果係多亨嚟講，多亨好少少嘅就係、我講無印嗰陣時啊，就會係用，因為海特係由一個新手開始嘅，咁即係好正常嘅主角，由主角先慢慢開始成長，成為呢個世界嘅英雄，係傳説中嘅英雄嘅故事，咁樣好簡單啦。咁SAO 嘅其實佢做唔到原因就因為就係佢文庫版咁樣啦，一開頭就已經 present 同人係去到最高 level， 最高 level， 佢中間嘅經歷就已經將佢抹曬啦，係啦，所以就但係佢就唔會寫到即係撇除咗最高級玩家，究竟其他玩家係點樣喺呢只遊戲度生活啊，或者個情況，因為依套 Lost Horizon 成為只係主角嘅其中一人，而 SAO 嗰個係就是主角淨係得一同人，主角係後宮王。主角是只有同人，同人以外的角色是完全不重要的，只要同人想要他就來，不想要的就不出場，即應該是不會 present 得到他們，即同你要明，而且你要明白我一向定義 SAO 是一套 YY 小說、一套 YY 小說的東西裡面主角是不會遇上任何危機，你也是不需要任何人，你說的 YY 小說的 Y 字是中文字的 Y 或英文字 YY 小說，即係不正不太爽啦，係咪？即係不正不正小說。但係我睇聽阿有馬所講嗰啲 YY 小說係第二啲 YY 小說嚟喎，英文字嗰個 YY 係啩？唔知啊，即係呢類型嗰啲，即係主角係唔主角係，就算陷入危機，主角係會自救噶嘛。唔係，陷入危機之後有新有啲獨特嘅，總之自己嘅超能力會爆咗嘢。喺個線裏面，只有主角救人，係好少主角俾人救噶嘛。係、即係個 case 嚟講係，所以其實會。好少有其他執寫去其他角色嘅，而依一套我覺得佢有個 credit 係你寫依度嘅，其實係本身佢作為一隻 MMO 啊，比如佢產賣其實顧及到就係佢所有層面佢都想講一講，提一提究竟係個心態究竟而家係。所以呢個其實我覺得係好出色，同埋我好吸引我去睇嘅地方嚟嘅呢個。咁啊講咗呢個夏季集訓先啦，夏季集訓嗰度嘅典型就係咩呢？打副盤，唔係講配合咯，即係講團隊真係要配合咯，就唔可以即係自己一個衝上去。即係當讀者係新手，上頭教你呢個 game 係點樣玩嘅，同埋完全係冇等級展覽嘅咯。你見其實佢哋嗰班係大約廿幾 level， 咁你入個副盤其實大概係十幾嘅啫嘛，但係佢都打到咁狼狽，梗係有啲問題。副盤係精英怪嚟咁。
但係其實廿幾打十幾其實應該好有優勢至係㗎嘛，正常嚟講。唔係就係、是、講到其實佢亦都講到就係阿實利佢哋呢一班嘅、新組成嘅團體，係啦，一個小隊裏面佢哋點樣就係話究竟點樣去運用自己嘅職業優勢？即係你見到開頭嘅就係阿倫迪，就係亂咁亂咁跑馬法，依啲簡單嚟嘅，依啲拉怪依啲嘢，俾人如果你正常打機，依啲俾人踢咗出位啦。即係以 Warcraft 嗰個角度嚟講，就真係亂咁拉怪。拉怪亂咁阿狗，亂咁拉怪嘅情況只一個嘅啫嘛，由佢死，冇救佢。係啦。咁而即係個故事裏面，其實佢因為佢都講到就係喺。下季集訓裏面有一樣很重要的嘢係講到就係職業，每個職業嘅特性，雖然佢冇講曬所有啦，但係佢講咗 resend 咗，其實因為呢個小隊裏面其實已經包含咗五個職業啦，係喺裏邊啦。咁副術師其實一開頭就已經有 resend 過，阿沙仙都有，守護劍士、職界都有，而道劍士嘅就係貓太，咁其實冇道劍士嘅二刀流，即係類似賊咁嗰種。貓太道劍士嚟嘅，貓太道劍士嚟嘅。而加埋嘅另外嗰五個魔法師、舞蹈、武士、任由詩人、任由詩人，係啦，德魯伊、神官，同埋佢細佬叫咩？佢細佬武士咯，武士咯，其實基本上佢係補足翻就係每個職業嘅介紹啊。其實佢係依度就係特登就係用五個唔同，但好似仲差一個，係仲差一個，仲差一個，但我差一個應該係咩啦？每個系統裏面都有。三個定四個職業嘅，我記得係三個好似係武鬥家應該冇講啊嘛，武鬥家啱你啊，對面咯，對家咪有講咯，咩回復速度快可以出年紀啊嘛，即係每個招式 CD 時間最短係咯，可以係出可以播咩出，但係全部都係近距離。呢個唔係呢個，其實博嘢有講啊，博嘢嗰個強加版係咩？哥羅利康佢成日玩啫，真係佢係一個武鬥家嚟嘅，不過佢俾道劍士打死咗咁解啫。係冇嘅，係有講嘅，係啱。我都差啲唔記得佢係一個武鬥家嚟嘅添。應該最中意嗰種角色喎，更加即係咩蘭斯狗啊，武鬥家唔知。咁而即係佢呢度其實最主要就係 present 翻職業嘅特性啦，職業嘅特性同埋就係基本小隊嘅配合啦。但我成日覺得武士係唔應該做坦嘅，武士唔係坦嚟嘅。佢係遊戲怪喺遊戲入面設定佢係屬於坦的，即係感覺可以遊戲設定會唔係坦喎？係嗰代入邊佢遊戲設定裏面佢係一個戰士型嘅職業，而戰士型職業係可以坦嘅。不過最坦得嗰個係叫守護騎士、守護戰士，因為佢哋嗰隊嘢啱啱好係太多後排角色啫。所以他其實佢講到話咩嘅神官係都係可以上前嘅，因為佢可以物理補給位。應該話咩啦？佢裏面其實咧，呢個都會少講到嘅。呢個其實係一啲保元設定裏面講嘅，其實係話你點樣去配點或者點樣去裝備去配合你嘅技能，就係、是、你就係、是、成為咩崗位型嘅職業。其實不過呢個就太複雜啦。其實佢呢度講，你真係講緊一隻打機咁樣嘅。講緊 OPG 嘅。所以其實佢唔會去好詳述呢樣嘢。咁我都覺得理解，亦都唔需要知道。總之我知話，武士係前線嘅，魔法師嘅就係後排嘅。咁然後跟住中程嘅就係神官同埋德魯伊就係支援嘅。跟住任由詩人就都係支援啦，基本上。打煙神嗰度其實都幾得意嘅，我覺得尤其所有人有打過，即係有玩過下 online game， 其實我都有少少代入感嘅。但基本上呢對嘢應該冇乜攻擊力，係啊，冇攻擊人士，淨係得個魔法師。但魔法師嘅攻擊力一開始拉怪已經死咗啦，應該。所以呢句嘢係好狼狽咁走翻出。係啊，好犀利，起碼冇死啊，人哋可以走到啊。咁咪走快啫，叫做。咁佢唔死得啊嘛。唔係，佢一路用錯嗰種方法啦。是一路用錯知識，咁其實就係靠即係喺個故事裏面其實花咗接近六七集嘅篇幅，就係佢係點樣，因為其實冇六七集嘅嗰、那個其實如果斬埋係兩三集嘅劇情啦，就係佢點樣去掌握尤其是實力呢，點樣去掌握總之進步啦。其實實力係我覺得係阿成慧係訓練到佢想做第二嘅成位，第二個成位咁，新圖佢係司徒咯，變咗做第二個成位，因為佢中即係佢仰慕成位，係中意啦。仰慕之後先衍生。唔係，其實反而我覺得呢樣嘢好嘅，佢可以培立一個獨立出嚟，可以應付小組戰即係戰法嘅即係指揮官咯。
唔係，我亦都咁講啦，其實佢唔想，佢類似一種下放權力，會咁樣講。開頭認為就係、其實貓太啊嗰類型係依類嘅，但其實你會見到就係咧喺依套作品裏面，好多人係緊收佢嘅崗位，係唔會僭越佢崗位以外嘅嘢、嗯。即係你見到就係、是、貓太老師其實係冇做，係喺套劇裏面，佢係冇做過任何戰術嘅指揮嘅行為嘅。佢就係做紳士咯、啊，沖蘋果茶。嗯，即係而你見到就係、是、因為佢唔想就係話如果突然之間咧，佢如果呢、這個佢哋依班高 level 裏面，無論直計或者係阿貓太做咗呢個角色嘅話咧，嗰、嗯、班人係冇成長嘅機會，同埋就係佢哋實力係唔會出聲。唔係佢直情係冇咗自我意識咯，即係啊上面個前輩點話點做，佢哋就會真正變咗一班 KLFA 機械人配角，係啦，冇自己嘅意識，就完全係冇發揮嘅空間。即係純粹，即係純粹話阿貓太，你哋應該啊邊個咧就做啲乜嘢，嗰、那個就做咩，你要留意幾時做啲咁嘅嘢。佢呢樣嘢就係、是、變相就係咩咧？就係你係顯示咗呢個貓太心思之道咧，就係、是、其實好多時就係佢話，即係佢係咁話，你哋留意到呢樣嘢啦，就係咁樣嘅嘢，即係好似一個引導式咁樣，即係佢都係一個人生嘅導師嚟噶嘛，你明白？但反而冇出過一句劇情就話，點解你唔早講俾我聽啊？早講我哋咪唔使咁慘咯。呢啲劇情啊，反而冇。冇嘅，咁呢啲好正義嘅呢套嘢。咁所以個故事裏面其實我好中意有呢個自我成長，即係自己揾到自己錯嘅方法，同埋更改正，再入個副本打呢樣嘢，我覺得好中意。或者咁講咧，其實佢唔想去混淆咗每個角色本身佢嘅特性啊。嗯。因為其實如果你突然之間你又可以咁樣做，佢又可以咁樣做，咁其實。個角色嗰個特性個界線模糊咗，定位唔鮮明啊！佢個定位真係完全會唔鮮明。咁就你話，哇，邊個嚟咁啊？咁啊，即係佢又得，你又得咁樣。同埋個重點係咧，依個故仔唔係純粹嘅一個好戰略向啊嘛。佢、有一個背後入邊可能人與人或者政治向嘅一啲動機咧。咁所以你每個人如果每個人都有啲僭越嘅行為咧，嗰副棋係捉唔到落去噶啦。嗯，係啦，所以。變相出嚟嗰個效果，而家就係話，每個人都有佢師職嘅崗位，而即係話嗱，佢師職嘅崗位其實有啲都會有少少重複嘅，即係好似其實東然係同直計應該係屬於同一個梯隊嘅，即係佢係即係產型啦，即係對喺個思考上啊，即係喺個隊伍嗰個發揮嗰個作用啊。唔係，其實佢都係師徒關係噶嘛。係啊，即係你會見到就係、是、但係佢哋都有少少唔同嘅地方裏邊，即係但係你都見到若然如果呢個組合裏邊嘅話，這個人就是會發揮這種的功用、尤其是他們在這套東西裡面是經常不是整班人一起走、是分開戰線的話、這個是更加尤其重要的、我覺得是在個故事的 present 上就不是有什麼危機的時候都是靠那班高 level 那班打曬咯，這件事我是很喜歡的。反而你說在這方面最不突出的，當然我覺得其實也是作者故意的，就是阿曉的角色，因為阿曉的角色純粹是一個少女心的角色來的，唔好講咧，人哋都好高工，人哋好慘啊，知唔知啊？嗱，即係佢唔係，即係喺個故事個擔當嘅崗位裏面，佢係佢唔係佢冇政治性嘅元素。唔係我講，我覺得有啲尷尬嘅，我覺得佢個定位，即係佢個定位係護衛咁，但係成場又唔見啊，成日被人偷襲啊，呢啲嘢又唔會有，咁變成佢嗰、那個相對於呢樣嘢，阿曉嗰個角色其實係純粹係。少女心咯，即系话真系一句讲完嘅系少女心。唔系佢都佢去到后边变成一个类似吉祥物咁样咯，唔系你即系比较会计小姐去玩啊咁样。佢系典韦嚟噶嘛？典韦几多集冇出个场？唔系典韦死完，话仲衰。佢系许褚嚟噶嘛？许褚几多集冇出个场？大家知唔？几多年冇见过许褚啫？系咪先？唔系嗱，头先佢隐即系识隐形嘅黐线情况，即系可以成日咪到好正常嘅事。其次，因为本身你都知产大老师写啦，即系你谂之前魔王勇者咁样。識打嘅人通常都唔會有咩機會出咗場㗎喇，都係出去啲咁鬼㗎啫。唔係，或者因為唔係歧視嘅實際，因為始終叫做咩呢，佢係擔當一個感情線嘅角色嘅，因為其他已經個個就曬位㗎喇，其實係。系啊，就曬位置是咩啊？寡佬，唔係即係有曬配對咯。唔係有曬配對，佢哋有曬喺個故事裏邊嘅崗，喺依一個故事，即係而家喺呢一節嘅故事裏邊，個個已經係有曬自己嘅崗位噶啦。其實係，即係而當然你話呢樣嘢嘅，其實係衍生到係之後嘅故事引致，咁佢擺喺呢個崗位度，你可以話係佢真係，主要話喺呢個。
橋段裏面他真的沒什麼發揮的機會，他純粹是一個成為的跟班。不是，其實這樣才代表成為很安全，即是沒什麼人去走去偷襲他那些成。我都沒什麼人想著偷襲他，是沒有什麼人可以偷襲到他，應該說。你偷入去之後，你應該嚟緊日子應該好難過。你匿喺間房度點偷襲你？咪失曬人事。唔係咁就變成佢個氣氛，即、就、係、是、戰鬥上嘅氣氛就少咯。反之你話跟住，其實我覺得係應該好多人都未必話真係咁中意依個自由都市同盟呢一節嗰邊睇嗰邊個故事，因為嗰邊真係叫做咩咧？真係打緊政治戲碼，嗰邊係真係完全係打緊政治戲碼。政治唔滾佢啊，但係比較。慢咗少少，就算你真係純政治言都，因為其實佢講嘅一樣嘢就係本身兩邊都喺度拖緊時間，兩邊都唔想先手去提某一樣嘢，因為覺得就話先手提咗就係輸咗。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咧，其實當時個古仔唔係兩條線嘅，係三條線嘅，係另外一個科學眼鏡喺度溝緊阿公主咧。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嗰度屬於咩？個問題就嚟啦，條線噶啦，你去DDD 又回咗阿 Christine， 佢走去溝公主，佢係事件式嚟嘅，你冇乜，因為一件件事你冇瞞唔瞞，你去打翻副本，你話新手訓練營嗰邊，咁佢都係一場搶打啦，冇問題。但係個問題喎，政治事件咧係幾集都一齊喎，咁其實件事係更加拖長咗啊，咁令到嗰件事用嗰個時間啊慢咧，你長就等於你現實時間係成。一個月成四集，你先仲係睇緊嗰堆嘢，成件事 stuck 咗喺度，咁所以件事係更加差咯，有少少係。佢係想 present 一個膠著狀態俾你睇，就係、是、依個膠著狀態，其實最大個問題就係、是、我頭先講一樣嘢嘅話，冇人想先手去提某一樣嘢，因為覺得就係先手提咗嘅話咧，嗰、那個人就會處於劣勢，處於下風咯，或者即係佢呢個就係話，就係、是、政治啫嘛，政治拖你咯，你嗱，總之睇下你急先定我急先，即係拉布啊！而個問題就係佢，亦都就係佢點解要拉到就係真係有一件事件發生咗啦、就係、是、呢個哥布林王嘅出現，歸來啦，係啦，歸來呢、這個嗰個其實如果遊戲世界嚟講，應該一個屬於一個大型嘅 world event 嚟嘅，即係公係咯發廣告 system 呢個禮拜有乜乜 event 活動，咩活動大怪打，同埋就係呢個 event 嘅引起，其實某程度上係由冒險者間接。造成導致噶嘛，因為冇定期清，因為佢哋冇打怪，所以令到依個哥布林嘅數量越嚟越多，越嚟越多，達到咗依個 event 嘅開啟條件。係啊，咁樣係佢有講到嘅。正實世界，如果現實世界咧，營運會發個通告俾大家玩家，呢、這個禮拜到幾日嘅咧就有哥布林王活動，要清剿佢哥布林王。咁當時打贏個 boss 咧，boss 登唔到機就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俾佢登咗機，順利登機會打，唔係叫佢打佢。嗰、那個任務其實係乜嘢咧？佢最大嗰個問題就話咧，依、這個任務其實咧係原本係一個好簡單嘅任務，但係因為咧冇清哥布林嘅關係咧，就令到哥布林數量激增咗，即係哥布林嘅實力激增咯。係啦，就即係原本就係話，如果定期有清嘅話，其實咧係壓制咗一個數量咧，呢、這個 event 係一個魚腩嘅 event 嚟嘅，人人都可以有機會去攞到啲正嘢嘅。但係去到而家呢個情況就話，就因為冇發展就發展一個嚴重嘅事態，而佢 present 得呢樣嘢叫做。理所當然就係話佢令到實力呢班人有機會參戰啊，因為如果依個係一個高端嘅 event 嘅話，佢哋一錘就俾人歸天啦，係冇可能去參與到呢個 event 嘅。即當然你話依個係做故事嘅，亦都係佢話，我要理順件事，我咁樣做，但係我覺得佢理順嗰個講得通咯，最少係佢真係有個劇變之後，啲冒險者真係唔走去 quest 呢樣嘢演變到，因為依個係好係好屬於好舊世代嘅 MMORPG， 就係你當你唔理一個區域。一啲冒險者唔理一個區俾一啲時間咧，就會發生一個 world event， 而令到整個地區係完全係異變，甚至係出現啲變態嘅嘢出現，病毒啊，甚至喪屍病啊，即係咩強姦殺人放火？唔知我強姦殺人放火嘅高小事嚟嘅係強姦殺人放火嘅高本，只係呢個小事啫啫。咦？咁嗰啲所以其實。立嗰度我覺得矮人嗰個係啱嘅，但係我覺得係產麗刻意去營造立嗰個效果，因為就係而家就係佢就要變咗就係而家係一個膠著狀態，你唔講我唔講，大家喺個周邊嗰度遊走，講埋啲話，喂有冇興趣運下貨咁樣呢跟住全部都係講呢啲咁嘅無聊嘅嘢，即係一啲好即係不著邊際嘅嘢咯，就唔係主題嘅嘢咯。因為就算你話佢哋要傾嗰個雕落去啦，佢哋都留意到一樣嘢就係話。
佢哋喺個經濟條件上有個改變啊嘛，佢就因為佢故事入邊都有講過就啊，我哋呢啲新種出嚟嘅牛扒都係參考你哋嘅做法做出嚟喎，跟住佢先延伸到，喂，你哋有冇另類嘅運輸途徑咧？佢想再睇下佢哋佢個開發力啊，會睇嗰啲，其實唔完全話係唔政治，即係探底啦，政經方面互相試探嗰啲資料咯。所以大家都知道，大家互相試探緊嘅情況之下。咁咪立囉，即係你立，喂大佬，我唔會俾你，我唔會見真章㗎啦，自然就我梗係掌握多啲情報嘅時候，我先有多啲嘅政治籌碼去同你傾㗎嘛，即係如果有咩事嘅時候，我就可以用呢啲政治籌碼去攞到，去獲得我更多嘅利潤啦，或者獲利嘅地方。反而咁樣其實我覺得就話係佢唔好睇，反而我覺得呢個位係咩講話，啲人覺得好立或者係冇乜興趣，係有啲理，我覺得有啲係理所當然，係產賴、產賴刻意。我覺得好睇喎呢番，係我都唔覺得好差嘅。我即係當然我即係好多人因為覺得冇太文氣係唔好睇嘅，好多人會覺得係、文氣先緊張啊，知唔知？打氣打兩刀搞掂死啊！但文氣有延續性效果噶嘛，會係唔係文氣要寫得好嘅話，其實都有難度嘅。呢個好老實嘅，老實講。咁但係其實佢文戲入面都加插咗阿追女嗰啲橋段，咁啊會有趣啲嘅。同埋另外一方面就係、其實無論阿 Christy 佢嗰度嘅阿 D 會長佢嘅佢同王女嘅互動啦，咁、成為就係同另外一位 大魔法師大賢者啊，嗰佢大賢者係大賢者嘅故事啦，嗰度嘅就係、但係佢嗰度唔好講得好多咯，只不過好似係佢有少少講歷史，唔係講魂魄嗰樣嘢佢都係 present 緊遊戲系統嘅，其實 MPHP 嗰啲嘢，唔係應該咁講，佢係想 present 一個危機出嚟，因為其實喺呢個故事裏面睇對佢哋嚟講，死亡係唔係一種危機嚟㗎嘛？即死亡真係好簡單咁樣跌經驗值跌下物品咁樣，佢哋要創造即係話，如果咁樣嘅話係創造唔到一種，因為其實死係一個好高劇力嘅某啲地方嘅條件嚟㗎嘛，即係但係如果講到話死係冇所謂嘅，死只不過係啦，死只不過有興趣，死只不過係有緊要㗎，你行得咁遠打怪死咗先喎，咁你要行得咁好嘥時間。死只不過係即時嘅翻到神殿啫嘛，即係而呢樣嘢即係佢亦都係提升緊就話，呢個世界係你哋。班冒險者都是要承擔某一些風險，但其實這個引申意義上他也是提升一件事，就是說在政治戲碼那裡自由同盟那班人就說屌你班人都不會死的，有什麼所謂啫，就是他頂一下咯，你去打的啦，就是說你又無限復活，你又無限復活的，即有什麼所謂啫，他們不同大地人這樣嘛，大地人死了就真的可能死了咯，是咯，不是可能真的死了咁即係佢係 present 咗呢樣條件出嚟，就話哦，其實點解佢哋會對咁不屑去話喂你哋班友啊開曬金手指嚇啦，你哋啊喺度拗著數嚇，咁而家真係點先咁樣，真係即係佢有嗰種咁嘅，即係話不屑同埋話係搞錯你，即係你哋有咁嘅能力又冇做翻相對嘅義務嚇，你哋做開嘅喎，你哋係咯，即係唔做呢樣嘢，咁其實係最主要講緊呢樣嘢，其實衍生帶埋，甚至就係講到嘅就係倫迪嗰個嘅，佢講咗少少咯，即會牽涉到少少嗰啲劇情咯，即係最後帶到去嗰個位啦，係啦，同埋最主要就係講翻就係 present 翻就係個成個世界嘅世界觀，究竟而家發生咗咩事？佢嗰度又講咗少少嘅歷史背景啊嗰啲咯。即係以前嗰啲大災難啊嗰啲，呢一節其實係真係設定 percent 啦，佢呢一節真係設純純粹嘅設定 percent 啦，即係 MP 穩啊、HP 啊、MP 啊咁樣，佢都係。唔係佢有即係我哋平時我哋又唔好理嗰啲 HP、MP 點樣嚟啊，總之我淨係知升 level 就會加上限咁樣嘅啫嘛，咁佢就將呢樣嘢以一個好似想即係用理論式解答翻你嘅嘢講翻俾你聽。其實即係因為其實呢一節本身，我覺得其實佢 percent 設定嚟講呢一節係。屬於比較深嗰一節嚟嘅，其實係因為係好抽象嘅，要佢一嚟嚟半集都係講嗰啲。唔係，但係你其實睇動畫嘅話，你唔理呢節講咩，其實冇影響。唔係，總之你呢一節其實即係為咗帶出一個理論出嚟，死咗係會付出某啲嘅代價，而個代價就係記憶。人以冒險者嘅角度嚟講就係啦。唔係，因為佢一節開破咗之後，所以之後佢啲劇情先可以發展落去喎，係。即係你有講咗雲同噴人嘅，佢後嚟先可以整到新嘅魔術啦，同埋一啲可能新嘅構成理論同呢個世界嘅本質。但係即係話你唔理，即係你真係唔想理呢樣嘢。你最緊要就係知道而家有一件事就係話死咗
系要付出代价，系会损失某啲嘅记忆，而损失嘅程度有几多咧？唔知嘅，其实系，同埋损失咗咩记忆都系唔知嘅，同埋几多次先会完全失忆咧，都系唔知嘅。咁、其实佢创造咗一个叫做恐惧感出嚟，咪先？死喎！而家唔係冇嘢㗎喎，而家話喂，我即係唔記，突然間喂，好似咁喂，突然間唔記咗我條女喎，點算啊？咁好大鑊㗎嘛！咁而家喺裏面溝咗條女，咁人哋出到去翻翻現實世界嗰時，咁樣個關係就好複雜㗎啦嘛。可能會翻㗎啦，真係。咁呢啲可大可小㗎嘛，係嘛？少則呢啲咁嘅問題。可大可小嘅原因係喺第二條喺度叫錯名啫。咁呢啲係好危險㗎嘛。咁其實佢呢度呢一件事件其實佢引申咗喺將會下一季啦，我唔會講係咩啦嘅某一樣嘅故事衍生出嚟嘅、衍生咗某一樣嘅叫做社會形態嘅出現嘅，即係佢已經鋪咗出嚟㗎啦。所以佢呢度佢會鋪，即係我頭先所講啦，喺羅浩威松嘅故事裏面，佢係喺嗰篇裏面會係鋪下一篇裏面嘅某一啲嘅小伏線，相關嘅設定出嚟，即係你要知道嘅嘢嚟睇嗰篇。係啦，這個資訊對今本篇係有用嘅，但係佢對下篇都係會有一定嘅影響嘅、所以係呢個故事，我覺得係好睇嘅地方係。唔係好睇嘅時候，佢唔會話將一次將所有嘅設定集冚萬抌曬俾你，就係話你會係 base on 一啲嘢去。即增加你嗰個對嗰個世界嘅認識咯，同埋又唔似我某啲作品咁，啲設定今集用完就今集冇噶啦，下集會再有嗰啲咯，係咯。所以個感覺係好嘅，所以其實我覺得係話，即而且跟住佢就最重要就係其實呢類型嘅故事，所謂叫做分線嘅分線式嘅橋段啦、融合嗰一下其實係真係係好重要嘅，其實係。即係佢依度就係用依個哥布林大戰啦、去融合翻曬就係喺依個文氣線嘅角色，因為就係憑嗰班二三十 level 四五十 level 嘅彈散係冇可能可以對抗到整個嘅哥布林大軍嘅，咁然後跟住就係用要召集一班高 level 嘅超高 level 嘅精英，咁啊集合去對抗佢哋嘅。唔係佢都要會臨時發任務咯，即係叫個大地人嘅公主過去冒險者度，即係自愿好似發任務咁咯，即係有個突發事件啦。咁你會唔會接任務咧？咁參與呢件事，獎品就係皇女啊嘛。我唔知喎，佢又好似冇講呢個搶人就奸人佬啦。哇！又話呢啲嘢，冇咁在意啦，唉。唔係，即係同埋形式上，即係始終你兼顧一大定嘅面子。嗱，以前即係以前時代就係你哋出 order， 我哋接任務有錢收嘅。咁而家都照樣做翻樣嘢。咁即係大家有個好嘅落台。但係純粹可能係今次，但係純粹可能今次嘅任務係即係個難度係高啲嘅。或者是個回報是高一點的，有沒有回報成問題、但是呢這一節、跟住去到合流這一節呢、其實套嘢不是說沒有批評的地方的，他批評的地方就是呢他的打真的是紅的唯一打得一點的地方呢是東燕小隊對在首橋那一役嗰度係做得，但其實都唔係做得好㗎喇，其實係你話長板波嘅型係長係啦，長板波，你話長板波啊，長板波啦，之後中間裏面好老實講，如果嗰一段呢我係想睇到嘅，係一個啲所謂叫做變暗唔係變態風狂戰士，狂戰士係啦，哎差啲講錯，狂戰士DDD 會長的戰鬥的迫力給我看到，就是但是我看到是完全零迫力，確都是秒殺的，他弱殺而已，那個 boss 死了，不是正常來說他那個任務本來是 level 20多，即使提升了都是40多，他這個90 level 的衝埋秒殺，不是衝埋去秒殺不緊要，但是秒殺那下那個威勢，即係你好似我會講嘅，你 Q 啦 Q 嗰啲，你一刀斬落去嗰下嗰個咁嘅爆發力係完全，你一刀斬落去就，咦？點解冇威勢？一劈落去，嗰隻哥布林王都唔知去邊，都唔知邊條脹，你乜嘢仲話冇威勢？呢個世界冇噴血呢個設定㗎，咁其實就冇咗㗎啦，唔會發好多血出嚟㗎。嗰隻係哥布林王，唔係嗰隻隊長嚟㗎嘛，嗰隻唔係王嚟㗎。但係其實呢個事件有樣做動畫都做得差，好似都。唔知佢點樣完嗰個任務就完咗呢個劇情。因為佢嗰陣唔係為佢話未完嘅，就算係簽咗幾個大部隊，但分流而家就全部係包抄咁樣走。其實未正式去打哥布林個煙神嘅，但係你話呢一節裏面，我講嘅就係、是。
首先呢一節裏面我覺得話啲會長就係佢哋分隊啦，點樣去分隊打其實又冇乜點講啦。佢成日又強調話，雖然我哋呢個有統領九十幾人戰鬥，即係佢所謂嘅一百人以上啦嘅戰鬥嘅能力嘅人係好少嘅啫，而我哋嘅隊長咧，即係我哋工會會長就有呢個能力嘅大嚇，我見你單挑嘅大佬。唔係啊，其實我反而覺得佢高等級嗰啲冒險者唔會好重視呢個 event 嘅。唔係重唔重視，我係指個表現，表現力啊。佢因為嗱，你要諗啊。佢一對比下佢咧，你就會發覺，當你講拖人面咯呢嗰邊，佢係講緊一個小隊，一個五將啦，或者佢作用，佢而家講緊一個大將喎，一個大將調到幾個兵團之中，幾個連點樣調位，我就係見到個單騎土咁出去啫，或者識散開射。喂，我覺得好合理喎，你諗下實力嗰邊係一個一年要廿幾。咁對住一啲可能高嘅等級位廿幾或者三十幾嗰啲偵察兵嗰啲，都可能陷入苦戰嘅，嗰度反而唔出奇。佢依一個 level 九十身份去單挑呢四十幾個，我覺得完全冇問題。你有個問題就係佢哋嗰邊人數係相等嘅小隊戰，但係依度唔係喎，佢依度佢係講緊係大量嘅卒啊嘛。但係佢哋依度得一百個人啊。或者咁講啦，我點解會覺得其實係高等級嗰邊嘅 percent 唔係淨係單單 DDD 會長嘅，其實有。守護海岸線嗰下嗰陣時候，其實貓太同埋阿直計其實係有參與，但係其實佢係完全輕輕帶過，即係你應該咁講啦。我嗰度你係應該去俾我見識到，就係話高等，因為其實一直係講緊團隊組合呢樣嘢。你喺嗰度，你應該要俾我手尾話咩叫做高等級嘅團隊組合？但係我真係見到有一條友拎住把斧頭一嘢咁劏落去，跟住同埋喺度奸笑，跟住又話：唔係，喂，嗱，你公明啲，前面喺佢劏火之前係一陣喺度放暗箭嘅，係，但我覺得有團隊組合啦。我覺得呢樣嘢好難嘅，你身為一個 level 九十對住五隻 level 四十五嘅卒仔，你講咩團隊戰術啫？而家係你呢個九十 level 嘅戰士咧，同我攤住呢個四十五嘅卒仔。跟住我其他咧就會魔法一軍我就死咗，唔係咁有咩戰術可言？我當然我覺得我講得係個經費問題，即係你見到就係話你應該係以一挑多人有印有餘嗰種咁嘅，即係你可能話俾成班兵士圍，但係你見到就係、是、啊，即係有少少似戰國巴沙華啲感覺，而家就突然差唔多啦，嗰種你見到就係你真係一騎當千嗰種咁嘅，但係你跟住見到而家佢就一啲吸煙裏面，即係話哦唔係。佢而家係咩呢？我啲兵去做坦，然後我就去打王，即係截三個無雙啦，就變咗淨係打王嗰 part 喎。唔係，但係你見到直唔係類似係咩張飛嗰種咧，取敵方取敵方頭啊，係探狼取蜜嗰種感覺咯。山水畫家唔係，當然你話咧喺呢一節裏面，即係呢一個戰鬥裏面，即係當然戰鬥咧係處理係真係，不過算啦，產系嘅嘢係差唔多啦。即係所以我係一直都冇乜期望嘅，其實係佢唔擅長處理戰鬥咯，佢擅長嘅地方係問題。呢個唔關產系事，呢個係製作群嘅問題。我比較中意佢嗰一節咧。都是文戲嚟嘅，情報網建立，哇呢、這個正，情報網建立邊節啊？你法師號令阿成貴，佢話組一班人喺入面坐曬，好似對講機讀拖連話嗰樣嘢，攞電話連話會，成個情報網嘅設定嗰度，其實係一個可值得欣賞嘅地方嚟嘅，戰鬥指揮中心啦，係啦，即係我一直講到呢樣嘢就話。呢啲咪 online game 咯，啲使出嚟 lock out 唔好，我 lock out，OK 話，喂你打成點咧？佢話，誒佢話，誒唔知點咧得你等我 online， 我打緊再打俾你咁樣，真係黐線嘅。唔係我哋 online 之後，我哋去邊個水道，我哋傾下偈先。然後跟住話，唔係得下一個戰術指令咧，收 email 啊，等等啦。你又唔好，唔好意思，記錯咗啊，呢封唔係你嘅，誒個 CC 錯人添，唔好意思咁樣。喂，黐線咩你估？唔係。正常 online game 可能有 Skype 啊或者其他嘢啦，咁問題而喺遊戲上面佢哋冇呢樣嘢嘅時候，要靠之前講嘅電話，但電話只係單對單㗎嘛，係因為搞下多人就互相咁成排連埋一齊坐嚟嘅，係即係佢係將之前啲設定沒用同擴化深化咗嘅，係咁呢個佢係完全你即係話好友物話小隊物話工會物話，三樣嘢係由啲最主要啲三樣嘢去組成整個嘅聯絡 system 出嚟。呢、這個情節佢喺動畫版係輕輕大過就算數㗎啦，而且講嘅字太多，我覺得好多人都係聽完就算。玩過啦，驚你知佢。聽完就算㗎啦，即係文字嗰個位會好少少易消化啲嘅，我覺得。但係你話我唯一嘅話，喂，依個位真係我覺得話
即係本身套嘢係集中戰術啦嘛，咁當然戰鬥落嚟唔好理佢啦。即係唯一要講嘅就係頭先阿夜行者所講嘅一樣嘢啦，就係、是、呢個東燕小隊喺呢個橋上面就係、是、長板波之戰。係啦，咁啊喺呢一役裏邊就跳、啊、但當然就戰死有個戰死，不過雖然個戰死個理由好舊，戰死個理由啊，俾狗咬。喂，咁冇計，你好低一咬就死好正常嘅。唔係，係嗰下其實係叫做咩呢，有少少偽高潮嘅，我都覺得，啊、都咁講啦，係 SCO 裏面所講嘅太入戲。咁當然因為本身入戲嗰條係大地人啦，咁佢梗係要入戲啦，咁佢喺呢個世界生存噶嘛，所以又好 SCO 少少嘅。即係但係你要明白就話，你知道嗰條友係唔會死噶嘛。即係當然佢作為一個紳士啦，佢自己都係啱啊，佢紳士，係紳士，佢自己都話自己係一個、嗯、作為一個紳士嘅話，咁保護女性係非常之應該嘅啦。嚇、嗯，用埋自己條命，明知嗰條女係唔會死嘅都，係咪係會翻生？唔係會死，係會翻生嘅都好啦。死因為咁樣而死咯，係有少少偽高潮嘅，我覺得係。你明㗎啦，即係我知道你會翻生，但係我建議你死惡夠你咧，即係翻生出嚟，你會鬧我噶嘛？唔係好感動啊，會唔係係呢個呢、這個係純粹講人性嘅問題咯，即係好簡單，你人見到一個人有危險嘅時候，你都會救佢邊一樣啫嘛。即係我明知你唔會死，但係如果惡夠你咧，你翻生出嚟會鬧，即係鬧鬧鬧。佢其實當然即係我頭先嗰個講先咁講嘅，咁另外一樣嗰度講嘅其實會係話。大地人同埋冒險者之間嘅關係其實係分別定關係？關係。下半季嘅故事其實一直講話，佢哋係想同大地人建立邦交噶嘛，即係同大地人做好朋友噶嘛，其實係為咗想。咁、其實呢一對嘅關係其實係成咧，不過哪怕佢係用咗條自己條命去同佢換咁解嘅啫嘛，所以嗰條友真係話都係唔會死嘅嗰啲，啊唔係，嗰條友係會復活嘅。咁然後就引致到就係頭先所講嘅魂魄嘅理論，就引致咗成為開發咗新嘅魔法啦。啊，呢、這個世界級嘅範圍級嘅魔法。係啦，新嘅世界，新嘅 QB 就係咁樣彈出嚟啦。説穿藥啦嚇，有你著數㗎。係啦，唔係咁嘅合約條件都對佢有著數。簽啦，簽啦。半副，即係就算你就話你離開得地平線，佢都仲可以有 keep 住你個權力嘅。咁佢用最高級嘅羊皮紙同埋最高級嘅毛筆。幾多錢啊？想問，唔係應該辦唔到嘅，應該要打翻嚟嘅。係，咁就係因為咁樣就倫迪就成為咗呢個俘虜，第一隻成功嘅白老鼠。魔法少女，佢就成為咗一個大地人唔係大地人，冒險者唔係冒險者嘅亞人角色啦，奇異嘅生物。唔係，佢都係大地人，但問題職業係冒險者。係啦，啊都係嘅，咁即係佢冇佢生命冇主角。佢嘅副職業就成為咗呢個冒險者啦，從此就奇怪。即係簡單啲嚟講咧，佢係唔可以換副職嘅，同埋佢唔可以練副職。佢練副職會玩完嘅即刻。唔係冒險者可能有自己獨打一個技能樹嘅，當然唔知呢個技能樹係乜嘢啦，因為係屬於成為自從。喺系統外嘅規格嘅 system 嚟㗎啦，一個系統嚟㗎啦。佢直情係自創咗呢種魔法嘅嘛。副職業啊，依個副職業叫佢已經改，佢已經係改寫緊呢個遊戲嗰啲既有嘅設定嚟㗎。唔係改寫，佢係 extend 嗰、那個係、一個 extend 嘅手法。加咁當然你話係做故事，依、這個都係做故事嘅，呢、這個位都真係其實係做故事嘅。其實我某種意義上，我覺得嚟講係，就算 even 阿倫迪真係死咗，我覺得都 OK 嘅。其實係、即係呢一幕啊。係啊，咁。咁大地人係要死㗎咯。係咯，大地人就係要死㗎啦。大地人死就係消失㗎啦。可以 present 翻呢段嘅，只不過佢唔係咁嘅取向啫嘛。所以咪殺人放火啊？點樣殺人放火啊？唔係我唔係你講呢個問題，其實我嗰陣時開頭我話同我個 friend 講就係話，呢隻 game 係有加人內嘅嘢嗰陣時，跟住我只嗰個 friend 第一話，咁生出嚟個件係咩嚟嘅？唔係，跟住，因為佢都有睇個故事，跟住話，跟住我哋得出個結論就係、是，可能生出嚟嗰件嘢就係、是，種族大地人，副職冒險者，未必係噶，大地冒險者。咩叫大地冒險者？冒險大地人咧？唔係，跟住我哋，唔係，即係呢個討論係好重，呢、這個討論係好重口味嘅。跟住我哋問查下老，我哋再討論呢個問題話，咁嗱，如果你話男強姦女嘅話，咁如果女強姦男生出嚟嗰個又係乜嘢嚟咧？咁即係呢個問題當然係冇辦法解答，我哋要相信過去問下產奶。可以試下相信喎，其實真係。咁究竟呢個系統外嘅設定究竟？但定係有人已經問過可以俾個答我哋咧？我唔知道啊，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好重嘅嘢考慮，咁唔喺度再講。唔係，咁產奶先寫咁情況咁就咁情況你會咁咪啊跟阿爸姓啊嘛咁阿爸睇下冒險主你大地人咪得咯副職係大地人咁即係會你嘅特殊技能就係你會死
即係都係我哋個討論範圍。即係本即係本來其實冒險者死咗會復活，但係你付出係大敵人之後咧，你就會一死咗就死咗。轉職咯，冒險者轉職噶嘛，真係。係啦，咁你就要用道，你有冇啲俾錢嘅道具唔知啦嚇呢樣嘢。故事就其實叫做喺呢一個段落裏面就完結咗啦。即已經確定是有第 二季的故事啦、嗯、其實、第二季是你不是沒說天平制啊，天平制是的，天平制、啊、天平制其實是其實我覺得天平制那一段比較殺科的突突了一點，因為其實他那個哥布林那個都那個事件未解決就突然就舉行了天平制，我覺得推得幾急咯。其實他因為他這個都是怪怪地故事裏面其實都好，其實都要細講，其實佢哋嗰個暫時冇冇乜點理住嘅一啲，呢、這個深刻我都唔係好記得。唔係可能純粹，我覺得佢應該係冇嘢做，因為佢本身可能要拍佢做第二季嘅，佢如果拍落去今季第一季度，唯有整一個故事抌咗佢啦。唔係天平仔都係咩嘅？都係中段，佢係真係跟翻原作嘅。天平制其實就是講少女心啫，其實就簡單啲嚟講。唔係話啫。但其實天平制成個制，即係到大地人嚟搞搗亂啊嗰啲城咧，其實只不過係一件事件嘅前半嚟啫嘛。同埋佢最主要其實佢天平仔嗰度係 present 咗就係西方嗰邊。嗯，勢力。有個都係冒險者嘅勢力。係啦，個冒險者勢力嗰度，咁原來跟住佢就想叫阿成衛過去。因為所以不是說其實這裡是已經是最尾的兩三集的劇情來的，就是他只不過就 present 了前半部，但後半部就要等，可能就是等二季咯。是啦，因為所以不是奇怪咯，為什麼一季會這樣在這裡完呢？沒辦法啦，可能就是原作都是這樣。篇幅比較虧呢，首先即是作為一個大地人這位來搞事的領主之士啦，他的等級即是他標出來的謀略，金川議員的等級他出來的行動和智謀呢是太低啦，即係冇之前咁精彩啦，當然係。咁其次就係魚魚，即係呢位就係最終 boss 之後，第二季唔知做咩啦，就即係佢第一季太遲出場，出嚟又講兩句走咗去，佢帶唔到個影響力出嚟啊，個月套戲就完咗。如果就即係會覺得成天明就好似為咗佢鋪第二季而做嘅。佢唔係帶唔到嗰個咩，佢係帶到就係其實，因為其實一直係個試點上，我哋講嘅冒險者全部都係秋葉原嘅冒險者啊嘛。係，所以其實嗱，無論博野嗰一班，西方嗰一班其實係冇乜點講過噶嘛，即係博野嗰班係就因為成為路過要去帶咗阿 Selena， 佢先要過去啫嘛，過完去之後跟住佢哋又著咗草噶啦嘛。因為一直都講過話日本有五大嘅 server 噶嘛，咁而家佢只不過講咗其中兩個，咁西邊或者其他嗰三個啦，即係假啲講，咁會係點嘅咧？就之後再講啦。因為冇咗傳送門，所以佢哋隔絕咗啫嘛，但係佢哋唔係唔存在啊嘛，佢哋係即係就係究竟佢哋有啲乜嘢做？其實呢個都係話即西方嗰邊就已經係某程度上比成為統一得更加成功啦，佢哋係連講到係、那個故事都有講到話，佢哋係佔領埋王領主嗰邊，領主嗰邊全部都已經係聽佢哋之笛㗎啦，已經係即完全係獨裁制，因為佢哋得一個公會，因為最後即係得翻一個大公會去統治曬整個西方帝國啊嘛。呢度咁佢嗰種應該吞併嗰種咯，即係公會，即係譬如話可能用啲咩手段嘅時候，就要求你退公會，跟住加入佢個公會。佢好似有提過就話佢都係用成為相同嘅手法嘅，不過佢嗰個相同手法就係佢真係俾就係要成為冇做過一步，就係話你唔加入你就唔使知走噶啦。唔係，同我講過，臨尾講過，買起咗個絕服神殿，即係重修整經佢嗰度。大神殿啊！係啊，佢仲極致添，佢買起咗大神殿。你想重？你唔好死啊！你唔好死啊！快啲加個副職業啦！大敵人副職業啊！咁呢個係佢嗰個即係佢嗰邊嗰個手法，佢即係叫做想籠絡成為，就係因為成佢知道成為喺呢度嘅法版人，咁啊直情佢即係喺個意義上，佢係想話你過嚟嘅話，我咩都可以俾你嘅，女都可以㗎，我自己都可以㗎咁樣。佢個 case 係咁樣啦，唔係直情係佢想係統一世界魔王嗰魔王級別嗰種咯。阿摩拿巨魚啦，魔王啦，係咪咧？咦係喎，得滿意嘛 ？I am 咩巨魚魔王啊，同談判啊，嗱佢都學咗經濟學理論啊，勇者。呢個月尾好多 game 啦，使乜驚啫？所以佢去到呢一節完，因為佢可能真係 present 佢自己好 sure 會有第二季，因為其實真係套嘢真係都真係好受歡迎，其實好多人都好 buy 佢一啲設定嘅嘢。其實比起魔王勇者嚟講，我覺得呢套好睇，呢套拿捏個地方好，因為尤其是戰鬥方面，尤其是本身魔王勇者就係因為本身係喂冇錯，真係太高級啊，係高級到個勇者係壓性係。
這個世界，這個世界是沒有人能夠打得贏勇者的。只要他認真的話，沒有人是他對手。這個是一個最大的問題咯。所以《Lost Horizon》裡面其實這方面拿捏得挺好，成為不是一個逆天的存在，成為都是只是一個高端的玩家，而且也都是很 present， 就是說成為要成就他的計劃的基本條件，就是他要有一定的情報量和資源，他才可以釐定到計策。他不是軍師型，即是實戰的時候他是規劃型，他是一個規劃師，就是 planner 啦，就是 teaching planner 啦。同埋跟住你另外一方面嘅就係、是、之前話天平制嘅，咁就係感情線嗰方面啦。感情線嘅就係阿實利同埋阿曉爭仔，爭仔啊！大家暗戀啫，但又未去到爭嘅，已經明㗎啦喎，一齊食蛋糕啦喎，仲唔係？係啦，咁去到呢度完，咁老實講係真係好期待第二個，因為其實我睇動畫嗰時候，我係睇咗大概30，我已經揾翻原作嚟睇啦，我已經係。即係我覺得係可以能夠，我咁樣其實真係好少作品可以上，真係咩嘅呢套嘢。我知道我自己都有買翻小說，其實係真係真係好睇，真係好睇，真係好睇嘅，真係。即係睇文字嘅話，我覺得係個描述嘅話，你如果對文戲有翻咁上下喜好嘅，我覺得其實呢套嘢都應該幾滿足到大家嘅。其實佢前一套《魔王勇者》其實都睇到嘅，佢啲文戲係寫得好無奈，動畫化之後文戲實在太悶。係啦，咁啊呢套就真係推，我真係幾推介大家可以真係一睇嘅，尤其是有玩過 online game 嘅觀眾啦，係啦，咁啊今集我哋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